大家好，歡迎嚟到不左不右。上一集我哋講到，川普喺共和黨內部背書嘅勝率咧係100%，但係咧呢個有可能咧喺中期選舉令共和黨慘敗㗎。今日我哋就嚟深入分析一下參議院嘅選戰情況如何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咧，呢張地圖上面任何一個有字母嘅咧，就係講明今年咧有參議院嘅選戰㗎。我已經咧就將大部分咧冇懸念嘅選戰咧就標咗啦。咁我哋可以睇到咧，藍色嘅咧就係代表民主黨極大可能會贏，紅色咧就代表共和黨極大可能會贏嘅。咁我哋睇到咧，其實大部分嘅州咧都已經確認咗係邊個贏啦，但係咧仲有少部分嘅。但係就算係剩低嘅呢啲州咧，其實咧已經都有好多地方咧，基本上係冇乜懸念噶啦。咁就包括啦，民主黨咧會好有可能攞低明尼蘇達州啦。另外咧就有共和黨咧有大機會咧會攞到內布拉斯加州同埋阿拉斯加州㗎。咁呢啲剩低嘅幾個州咧就係我哋今日關注嘅重點啦。咁我哋咧就從南向北，再從西向東咧就嚟先嚟講一講呢幾個州嘅。咁首先咧我哋會講起咧就係德州㗎。咁我哋上一集就講到咧，川普背書嘅 Paxton 咧係贏咗現任嘅參議員 John Cornyn 嘅，咁樣咧就導致咧佢哋喺呢一場參議院嘅選戰入邊咧，其實係有啲落後嘅。咁 Ken Paxton 咧係現任嘅德州檢察總長，而 James Tallarico 咧佢係而家德州嘅州眾議員嘅啫。咁所以從地位同埋知名度嚟講咧，Ken Paxton 咧係佔有一定嘅優勢㗎。但係問題就係咧，咁除咗川普嘅背書有可能係反效果之外咧，Ken Paxton 咧佢自己歷史上亦都有好多包袱㗎。咁咧首先咧有人話佢咧，佢喺債券上面咧就係呃咗錢㗎，然後後面咧佢有好多嘅法律案件㗎。咁更加重要嘅就係咧喺2023年咧喺德州嘅州眾議院咧係選擇咗彈劾佢㗎，然後咧呢件彈劾案咧就送到咗德州嘅州參議院㗎。喺川普以及係州長嘅全力支持下咧，德州嘅參議院咧最後咧係冇俾 Paxton 咧係彈劾成功㗎。但係咧呢一件事咧自然就係 Paxton 佢一個巨大嘅歷史包袱㗎。但話翻轉頭咧，James Tallarico 咧而家佢嘅身份咧似乎並唔係非常之適合德州嘅具有環境㗎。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佢講乜嘢。Is now existential that we try to reduce our meat consumption and that we try to respect animals. I am proud to say that our campaign has officially become a non-meat campaign. I'm not a vegan. I'm an eighth generation Texan. I've been eating barbecue since before Ken Paxton's first indictment. And this campaign basically runs on Texas barbecue. God is both masculine and feminine and everything in between. God is non-binary. I think I was being intentionally provocative with that statement. But what it means is that God can't be defined by human categories. Something that you love that's not family or friends. I love, I'm just saying this because it's on my mind, the trans children who showed up yesterday at the state capitol to advocate for their humanity. They shouldn't have to, but it was an inspiration to watch. Is Ken Paxton telling the truth about you in relation to these issues, especially involving what he was just talking about there, transgender issues involving children? No, Ken Paxton is clipping comments, taking them out of context to try to paint a picture, trying to paint me as someone I'm not. 咁我哋可以睇到咧 ，James Tallarico 咧係一個比較進步派嘅人士㗎。咁佢話咧，佢係素食主義者啦。佢認為咧，上帝咧係不分性別㗎啦。仲有佢對變性人咧，整體上係支持嘅態度㗎。但係咧，德州嘅農村勢力咧係非常之強大㗎，相對嚟講咧，亦都係比較保守。咁 James Tallarico 咧咁樣嘅表態咧，一定咧會俾 Ken Paxton 嘅競選咧一次又一次咁樣攞出嚟講㗎。咁我哋再翻嚟睇一睇佢哋而家嘅民調咧，顯示咧 Tallarico 咧係領前1.5%，但係咧佢哋嘅樣本數咧係非常之少㗎，所以咧而家我依然係認為咧德州咧共和黨咧要睇高一線㗎，所以咧我哋呢度咧會俾共和黨咧放咗一個係淺紅嘅標識㗎。
咁我哋接落嚟咧就要睇一睇佛羅里達州啦。我哋可以睇到盧比奧咧喺佢2次參議院嘅選舉入邊咧都係贏得非常之輕鬆噶。但係咧盧比奧而家已經係貴為國務卿啦，所以咧佢參議員嘅位置咧就暫時委派咗俾佛羅里達州嘅檢察總長 Ashley Moody 噶。咁我哋可以睇到啦 ，Ashley Moody 咧喺唯一一次嘅民調入邊咧係領前11%噶。咁點解冇咁多民調咧？其實好重要嘅原因就係話咧，呢場選舉咧，俾大部分人認為咧，都係冇乜嘢懸念噶啦。佛羅里達州咧喺呢10年內咧，右轉嘅傾向嘅幅度咧係非常之驚人噶，所以咧唔出意外嘅話咧，佛羅里達州咧依然係會俾共和黨攞低噶。咁接落嚟咧，我哋就嚟睇一睇喬治亞州噶。咁喬治亞州咧稍為特殊少少啦，因為咧共和黨嘅初選咧係未結束噶。咁但係我哋都可以睇到呢度咧。就係話呢一位 Collins 咧係大概率咧會贏得初選咧，就係同民主黨嘅 Jon Ossoff 現任參議員咧就係進行對決噶。咁有啲人就會覺得喬治亞州咧整體上面咧可能係偏紅少少，所以話咧呢次參議院嘅選舉咧共和黨咧應該係有優勢。但係我哋如果睇翻歷史嘅話咧就唔係咁樣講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咧2020同2021年咧 Raphael Warnock同埋 Jon Ossoff 咧，都係喺2021年嘅第2輪決選入邊咧，就擊敗咗當時共和黨嘅現任參議員噶，而且咧都係以非常之微弱嘅優勢噶。咁而到咗2022年咧 ，Raphael Warnock 咧再次擊敗咗川普背書嘅 Herschel Walker 噶。咁從呢3場選舉嚟講咧，民主黨咧從0位參議員咧就變成咗2位參議員，連續擊敗咗共和黨3次噶。所以話咧。呢一次 Jon Ossoff 咧再次對決共和黨嘅候選人咧，佢喺心理上咧係有優勢嘅，所以咧而家喺喬治亞州咧，我會稍為睇好民主黨少少噶。咁咧，我認為咧差距咧會比較少，會係少於3%噶。咁我哋接落嚟就睇一睇北卡嘅情況。咁我哋上一集都已經講過啦。而家民主黨嘅候選人 Roy Cooper 咧係穩定咁領前差唔多有7%噶。咁咧 Roy Cooper 咧係北卡之前嘅州長噶，而且咧佢喺執政上面咧問題不大，佢咧嘅支持率咧係相當之高噶。咁咧共和黨嘅候選人 Matt Whatley 咧係共和黨全國委員會嘅前主席，雖然話佢喺籌款上面係非常之厲害，但係喺佢個人進行競選嘅時候咧，似乎睇嚟咧係未有咩亮點噶。所以咧喺呢個時候咧，我會睇好 Cooper 多少少噶。所以咧喺北卡咧，我同樣係會俾民主黨咧係一個淺藍色嘅。咁我哋接落嚟咧就可以睇睇俄亥俄州噶。咁可以睇到咧，共和黨嘅候選人咧 Husk 係領前緊民主黨候選人 Brown 大概2.幾個百分點噶。咁我哋仲可以睇睇之前嘅民調咧，都係顯示咧 Husk 咧係領前少少噶。再加上咧，俄亥俄州喺呢10年內咧，都好似佛羅里達州咁樣猶豫得非常之厲害噶。J.D. Vance 咧，佢就出身於俄亥俄州嘅，所以我認為咧，俄亥俄州咧懸念唔係好大嘅，咁咧共和黨咧會係稍為領前少少嘅。咁我哋再嚟睇睇剩低嘅3個州，咁第一個咧就係密歇根州嘅。咁咧密歇根州咧，我哋可以睇到咧，現任嘅民主黨參議員咧 Gary Peters 咧係選擇咗退休嘅。咁呢一點咧，對於共和黨嚟講咧係大利好噶。咁咧佢哋面對嘅呢位 Mike Rogers 咧。佢喺2024年咧，同樣係參選咗參議院嘅。佢當時咧只係輸咗0.7個百分點嘅啫。咁呢一次咧，佢係捲土重來。咁咧有咗上一次競選嘅經驗咧，佢呢一次嘅機會咧，話唔定會更加大噶。咁另外一點就係咧，民主黨嘅初選咧，同樣係未結束噶。咁而從民調上面嚟睇咧，3位候選人咧都有一定嘅實力。咁咧呢位 Al Sayed 咧，佢係稍微激進啲。如果 Al Sayed 係贏咗嘅話咧，咁對於整體嘅共和黨選舉嚟講咧，同樣一件好事噶。但係無論點樣講都好咧，密歇根咧係多年民主黨經營嘅陣地噶。雖然話咧喺24年嘅總統選舉入邊咧，川普係贏咗嘅，但係咧我認為咧喺26年嘅中期選舉入邊咧，共和黨咧未必可以攞到咁多嘅選民咧前去投票噶。所以咧，我認為咧。密歇根嘅差距咧係會伯仲之間，但係咧我認為咧民主黨咧會少於
2個百分點嘅機會咧會贏出㗎。咁我哋而家再嚟睇睇新罕布什爾州嘅情況㗎。咁我哋可以睇到咧，而家民主黨嘅候選人咧係稍為領前少少嘅。咁咧佢係領前咗大概3個百分點，但係咧佢喺所有嘅民調入邊咧都係領前，雖然咧就唔係好多嘅。咁我哋可以睇到咧，2020年嘅一場選舉入邊咧，民主黨咧當時係贏咗15個點㗎。咁到咗2022年嘅另外一場選舉咧，當時嘅共和黨候選人咧最後勢頭係非常之猛嘅，但係咧最後當時嘅參議員 Maggie Hassan 咧係比預測咧係贏咗更加之多嘅，係超越咗預期。所以我認為咧，新罕布什爾州咧民主黨咧係睇高一線嘅。咁我哋最後咧就嚟睇一睇另外一個我哋之前講嘅州，亦係緬因州啦。咁我哋之前講過咧，民主黨候選人 Pelletier 係領前少啲㗎，但係咧 Susan Collins 咧同樣係多次喺逆風之下咧會贏得比賽㗎。所以咧呢場選舉咧係非常之唔好講，但係咧對 Susan Collins 嚟講咧，最近又多咗幾個好消息㗎。首先咧，民主黨候選人 Pelletier 咧，佢係醜聞咧係一個接一個咁樣出現㗎。首先咧可以睇一睇佢心口嘅呢個紋身㗎，呢個紋身咧後嚟俾人挖出嚟咧係同納粹黨嘅標誌咧係有相關性㗎，而且咧佢已經紋咗係20年啦。佢咧到而家先講咧，佢唔知道咧呢個同納粹咧係有關係嘅。咁呢一點咧確實要打個問號嘅。咁而最近又嚟有另外一個消息咧，就係話咧 Pelletier 咧係發咗幾條鹹濕短信咧俾幾個唔同嘅女人㗎。咁咧呢一點咧甚至係俾佢老婆咧喺舊年發現㗎。咁咧佢老婆咧立即咧就係俾佢哋競選團隊咧就講咗呢件事。然後咧佢哋團隊咧就決定話咧就係冚埋佢，但係咧最近咧就係重新俾爆出嚟㗎。咁呢兩個咁大嘅醜聞咧，再加上咧 Pelletier 咧佢係冇攞到大學嘅學位㗎，而且咧佢做嘅生意咧係有一大部分人咧係俾父母資助，所以喺呢一點上面嚟睇咧 Pelletier 作為一個候選人嘅素質咧係不如 Susan Collins， 再加上咧 Susan Collins 咧係有2次逆風成功嘅表現㗎，所以咧我而家咧會暫時睇好共和黨少少㗎。我認為咧共和黨咧會以非常微弱嘅優勢咧就會贏得㗎。咁呢個咧就係我嘅預測啦。我認為咧民主黨咧會喺中期選舉咧會攞到一席到48，但係咧共和黨咧依然係會佔據優勢㗎。如果你對呢啲選舉分析咧係感興趣嘅話咧，就記得鎖定不左不右啦。今日嘅節目時間就差唔多啦，多謝，下次再會。